嗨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年又係我嘅車會每年一度嘅慶祝活動同埋大型遊行啊！今日同大家觀眾分享一下。晨早8點零9點，車會所有成員都喺度集合㗎啦。呢度係九龍灣，最主要呢度呢就可以安排到擺到好多電單車，同埋唔阻塞交通。最重要係呢樣啊！咁同埋我哋出發前，大會梗係要講解安全啊，同埋講解路線，同埋督促啲成員一定要注重安全。安全係最緊要，唔好爬頭啦，唔好超越其他車啦，唔好阻礙其他嘅車輛駛過。呢個安全係最重要嘅。大會講完駕駛嘅安全規矩之後，同埋講埋路線，咁啊影張大合照咁啊出發㗎啦。大家可以留意下啊，我哋嘅車會嘅成員呢，全部都係着晒保護衣、保護褲、保護嘅皮靴。呢個頭盔就法律規定一定要戴添啦。同埋最緊要，電單車確實呢係一個危險嘅運動嚟嘅，始終都係人包鐵啊！你幾安全，你自己駕駛嘅態度同埋個技術好好都好，始終撞啱意外啊，意料之外，撞啱啲失魂魚啦。又或者真係意外咁樣碰撞呢，始終都係揸電單車蝕底嘅。就算天氣好熱都好，我哋都唔贊成着短褲同埋唔戴手襪揸電單車嘅。安全最緊要就係第一站呢，我哋所有成員就遊大運啊，就遊九龍新界一帶。咁啊，中途要休息食個下午飯嘅，就嚟咗呢個新田嘅金明苑酒家。咁呢個金明苑呢，就係啲村屋改建嘅，但係就好大㗎。最主要啊，就係佢呢個停車場夠晒大啊，可以容納我哋擺好多電單車，包括揸私家車嘅朋友嚟到都唔驚冇車位啊！大家睇下啲環境，呢個就室外啊。咁假期呢都幾多人嚟㗎，不過而家天氣熱呢，出邊係一個人都冇人坐啊，因為太熱啦。如果平時清涼嗰陣時候呢，我哋揸電單車入嚟呢，都好多人帶小朋友喺度食嘢啊，一家大細喺度玩嘅。仲係好多喺九龍市區啊咁揸車入嚟嘅，咁啊呢度咩啦食啊？又有個大魚缸啊，仲可以食海鮮㗎。我諗有好多觀眾冇嚟過新田嘅，因為太遠啦，都感覺呢啲地方係村屋同埋新發展地方，肯定都唔方好啦啲環境。嗱，你睇下啦，個酒樓裝修唔好話好豪華，但係我覺得唔錯咯，好乾淨，唔係污糟邋遢嗰啲。如果我個人感覺，我直頭唔覺得佢好似係村屋咁樣改建啲酒樓添。哇！好誇張啊！似樣啊！大家睇下影片啊，呢度其實幾旺㗎，大家睇到頭先都爆晒棚，我哋梗係訂咗位啦。呢度啲點心我覺得呢出品真係唔錯，值得揸車入嚟食嘅，同埋呢唔會話喂粗製濫造咁樣，佢真係幾認真㗎，幾好食㗎。尤其是佢呢度個腸粉啊，真係令我喜出望外啊！咁大家呢可以入嚟真係食下點心，同埋嗌下個腸粉嚟食，真係唔錯，冇點大家嚇。熱鬧完啦，食飽完啦，我哋遊完呢個九龍新界就會遊港島嘅。跟住就返屋企沖涼換衫。我哋個車會呢喺晚上就喺香格里拉酒店，仲有一個自助餐晚會慶祝嘅。哇！真係香港夜晚呢個景色幾靚。而家我坐緊車去呢個香格里拉酒店啦，因為飲酒啊，千萬唔好揸車啊，唔好話電單車啊，私家車都唔好揸。最安全就係叫車㗎啦，一個電話就嚟啦，幾方便。自己揸車千萬唔好制啊！飲咗酒，一落車啊，見到呢個大噴水池啊，幾隻熊貓喺度飲水啊，定噴水㗎佢喺度。香格里拉呢真係唔錯㗎，呢個酒店周圍個環境真係哇，真係幾靚㗎。但係我唔知而家啲入住率啊、人流點樣呢？我睇啊好似冷清清咁喎。一陣招呼老細啊！邊度啊？嚟，老細呢？呢個東涌香格里拉酒店呢，真係比市區呢香格里拉酒店梗係大好多啦。你睇下，我行嚟我哋個宴會廳啊，真係行到腳都軟埋啊！
咁同埋周邊個環境啊、啲裝修設計啊，真係簡簡潔潔又光猛，咁啊其實真係幾適合一家大細有時嚟度下假、住下玩下嘅。一入到嚟啊，梗係第一時間要登記個名，係咪會員先，同埋梗係要俾會費啦。俾咗會費，跟住又攞件紀念品啊 ，T 恤咁啦。嗱，呢度有個新潮玩嘢喎，全部排晒隊喺度。嗱，就同你影張相，跟住佢將你個樣呢，就 copy 咗落去一個形象裏邊嗰度，着晒嗰啲賽車衫嘅，扮晒賽車手咁樣啊，就係咁樣玩法啦。大家睇到呢啲場面，肯定都知道好熱鬧、好開心噶啦。人生最緊要有朋友嚇。有時參加呢啲車會活動呢，當然係好啦，但亦都有唔好嘅喎。唔好係咩呢？就會產生有時呢，有啲人啊，會產生是是非非啊。有人嘅地方就有是非噶啦，所以參加咩車會都好，咩圈子都好，遠離是非，做人多啲包容、理解萬歲，咁就玩得開心噶啦。同埋自己低調啲，唔好認屎認屁，唔好認叻，係嘛？做翻真性情。合得嚟就合，合唔嚟咪算咯。自己做翻自己，中意點就點。喺呢啲地方是非非，總有人批評你嘅，妒忌啊，唔抵得啊。有啲人自己認叻啊，你咪當佢傻噶咯。最緊要自己玩得開心，總會識到志同道合嘅人嘅。喺呢啲場合咁熱鬧，點可能冇酒噶？我特登唔揸車啊，都為咗入嚟飲酒嘅啫。喂，多謝多謝。Thank you, thank you。昏暗嘅燈光，睇住舞台五光十色嘅表演唱歌，再揸住一杯香醇嘅威士忌，人生一樂也啦！我哋個車會個會慶呢，每年呢都係有飲有食噶啦，有抽獎噶啦。咁啊，大多數都係自助餐，間唔中會有海鮮大餐啦。咁啊，今次喺香格里拉呢，呢個自助餐我食咗個評價呢，咁啊唔差嘅，不過不失啦。你話好有驚喜就唔會啦，但係以香格里拉個品牌嘅出品呢，始終都會有保持住佢個水準嘅。咁但係我真心講嗰句呢，就冇乜特別大嘅驚喜，可能價錢問題啩。如果食自助餐，我啊實蝕㗎啦。你睇下，我哋係攞呢啲咁嘅嘢，攞個湯，我食少少都飽㗎啦。雖然好多品種選擇啊，又有飯又有麵，又有好多肉，但係食得幾多啊？講真，係嘛？唯一就真係我呢度要攞嚿肉食啦，即係費事影人個樣啦。咁啊呢嚿牛肉呢，呢嚿肉呢就係個靚女切嘅，諗唔到喎，好後生啊呢個女仔。咁我梗係要捧場攞嚿食下啦。今晚啊，我哋全部電單車會嘅會員都玩到好盡興噶啦，飲飽食醉，跟住影翻張大合照，咁大家開開心心翻屋企噶啦。我亦希望大家睇完我呢條影片呢，亦都係開開心心，最緊要身體健康，生活愉快，多啲包容，理解萬歲。拜拜。